震！呢個嘢震個貓喎，係咁震嘅呢個。不過食早餐啊，幾歲嘅？佢哋食嘢翻嚟。或者舅父啊，如果你有食，我冇得食。阿妹都唔食得嘅。舅父都冇嘅。交翻去食，邊有嘢食？水嚟嘅靚女。又係你。唔係㗎嘛，我嚟嗰陣。呢個就雪糕妹妹、朱古力，唔係呢個係牛柳，因為佢似牛柳。呢個咧就話，喂睇下樣先，就話朱古力嗱，佢眼有問題啊，朱古力啲眼啊，白內障啊，老人家亂食嘢啊，平時翳住。呢個咧就後生啲3歲啦。呢個咧雪糕妹妹咧。雪糕妹妹幾多歲唔記得添？10歲。哦，10歲啦，呢個10歲啦，呢個都係大啦，呢個老人家嚟嘅呢個。最後生嘅呢個牛牛咧3歲啫，呢個都係年青人嚟嘅呢個年。啱啱問你哋去。呢個好老啦，呢13歲啦，所以白內障啦呢個。陰公。哦，佢食咩啊？哇！食雞肉喎係嘛？雞肉啊！哦，雞肉乾。風乾雞片。哦，雞片。開餐啦！食雞肉啦！哎呦，好得意！好，3個開餐，食嘢啦！